呢度會開一間新嘅育嬰院啦，咁嗰陣時心情都好興奮，就即刻過咗嚟去參觀啦。參觀完之後咧，覺得個環境啦，同埋老師都好友善咁啦，心情第一日返學真係好忐忑咁樣嘅。咁一方面有感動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好需要呢個咁嘅服務，亦都因為我哋本身兩個都要可以返工，其實都覺得呢個服務係好好嘅。第一日其實接翻李欣去嗰陣時，佢都笑得好開心，同埋老師都話李欣佢即係認識呢個環境，其實都認識得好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個環境啊，各方面咧都好幫到我哋。佩兒本身係一個好內斂啦，比較慢熱同埋比較怕醜嘅小朋友嚟。咁見到佢而家咧比較有獨立咗啦、自信咗啦，我哋都覺得好感動、好開心，好多謝學校。深水埗幼兒中心係佩兒第二個屋企，因為呢度令我哋全家上上下下都覺得好溫暖，同埋好有安全感。好開心，呢度可以俾佩兒一個機會去成長學習，同埋好多謝上上下下各位陪伴住佩兒成長。